女神配對計劃，哇！呢個節目好犀利啊！尋晚播出嘅時候咧，已經開始洗版嘅啦。今朝嘅話咧，哇，更加犀利。TVB 咧直頭今日啊出咗2篇嘅新聞稿，都係講佢嘅。飛天爺爺同大家分享下之餘啦，都講下自己嘅睇法啦。節目開始之前提提大家，呢度係同中意睇 TVB 嘅朋友一齊分享㗎。唔中意 TVB 嘅話，呢一度唔啱你，唔好嘥時間啦。唱反調嘅用戶同埋留言一律刪除拉黑，留言注意事項嚴禁爆粗。女神配對計劃咁啊！之前咧最初節目巡禮嘅時候，我都同大家講過噶啦，就係我係好怕咧一啲好肉麻嘅節目嘅，所以我都有少少擔心呢一個節目咧，哇會唔會真係頂唔順嘅咧？咁但係再睇翻之前一啲嘅宣傳片啊，再睇埋咧上個禮拜先，我叫做係一個優先場啦嚇，又幾好笑喎！咁啊開始對呢個節目咧有少少期待啦。尋晚睇完之後咧，哇！即係簡直咧喜出望外啊，係好笑之餘咧又唔肉麻啦。嗱，我希望嚟緊咧都唔好有啲肉麻嘅嘢咧，令到我頂唔順嘅。咁啊，今日嚟講嘅話咧，哇，相信咧都俾佢哋洗晒版咁滯噶啦。主持方面有金牌媒人啊林盛斌阿博啦，另外仲會有星級花生團嘅，今次咧有3位，有江美儀啦，有森美同埋戴祖儀嘅5位女神排名不分先後啊。梁敏巧、葉倩文、李子晴、關嘉敏同埋羅毓儀嘅。嗱，尋晚咧就播出第一集啦。我相信咧最大驚喜咧就係有2位啊 TVB 嘅 artist 咧亮相參加呢一個節目喎。咁第一個咧就係曾經咧參演過《鐵拳英雄》同埋《奪命提示》啊，入行超過咗10年嘅周家全啊。咁佢之前咧就喺《花生搶先看》嗰度咧就已經咧出過鏡㗎啦，就表示咧就送過一幅畫俾李子晴啦。咁啊，尋晚咧佢都有出現到嘅，咁啊終於都見到嗰幅嘅素描啦，咁佢就話咧，以前嘅佢咧就遇到啲真係中意嘅女仔咧，都淨係識得送幅畫俾佢啦，就唔係即係好咁咧向佢表白嘅，送完幅畫就算噶啦。咁佢希望咧今次咧係可以將啲時間啊、心機啊、所有嘢咧都可以送晒俾佢嘅。哇！一出嘅話咧，就已經令到全場嘅咁多位女神咧都有啲嘩然噶啦。咁啊，葉倩文同埋阿關嘉敏咧更加咧都好感動啊，眼泛淚光添啊！咁啊，甚至乎花生友啊、森美佢哋都話咧，即係啲毛管動好溫馨啊！咁但係至於女主角阿李子晴嘅反應又點樣咧？即係有少少咧，好似反應唔切啊，唔知點算好咁樣嘅。佢就話咧係冇諗過周家全咧係中意自己，就話咧知道佢不嬲都中意有畫開畫啦，咁啊都有送過畫俾佢嘅。咁同埋之前咧，其實咧佢都見過咧周家全咧畫過另外一幅男仔畫咧，就俾阿 Ben 阿袁偉豪嘅。咁所以就諗唔到，咦，原來佢係一路即係中意自己嘅，只係當佢一個好朋友咁樣啦。當問到周家全啊，喂，點解上次送畫嘅時候啊唔表白埋咧？咁佢就話嗰次咧就喺地鐵度俾幅畫佢啦。咁俾完之後咧就傾咗一陣偈，咁啊後尾咧阿李子晴就話咧即係預備咧去同男朋友見面之類咁嘅嘢噶。咁啊之後咧佢就冇再諗其他嘢。喂，知道人哋有男朋友啊嘛？嗱，呢一度嘅時候咧，飛天爺爺嗰下個反應就係，喂，其實會唔會李子晴心裏面咧都 feel 到對方係有啲嘢噶啦？所以咧即係呢一句説話啦，當然可以係真嘅，真係約咗男朋友2日之後嚟緊，即係我哋唔傾啦，我約咗人啦，亦都可以係俾個息怒對方就話咧，喂，其實我有男朋友噶咯，會唔會即係到呢度為止咧？我自己會有咁嘅反應先啦嚇。去到呢一刻咧，阿葉倩文同埋關嘉敏咧話都感動到
到一啲眼紅紅㗎啦。阿葉倩文就話咧，即係覺得即係 feel 到對方咧係真心嘅，好長情嘅，好溫柔嘅。咁至於李子晴咧，就全程都係心大心細，唔知點算好啦。咁啊諗咗一大輪之後咧，最終都係冇撳燈嘅。咁啊事後咧，佢自己都講就話咧，即係完全諗唔到啊，即係諗唔到佢係對自己有意思啦。咁所以咧就變到好混亂啦。咁若果俾多幾秒佢嘅話咧，係有機會撳嘅。咁啊依家咧就有少少後悔。嗱，我呢啲電視機前嘅花生友咧，我覺得就係咧，其實應該都冇行噶啦。若果大家即係做咗朋友咁耐啦，咁啊應該若果 feel 到有啲啲咁多多過電嘅話咧，就應該一早都 feel 到噶啦。咁耐都真係唔知嘅話咧，就應該冇行嘅。若果咧，即係就算嗰一刻撳咗燈都好啦，只係大家好落台啲啦，冇咁尷尬啦。咁但係再落去嘅話咧，其實咧都應該都係唔成事。其實個結果咧都係一樣嘅。咁既然係咁嘅話，不如即係快啲 stop 咗佢，完咗佢就算啦。好啦，第一個同事出現呢，就有少少傷感嘅結局啦。咁另一個同事出現呢，喂，似乎又真係好 sweet 喎，搞到呢成個網絡呢洗晒版咁滯啊。第二個同事出現呢，就係 GM 啊，曾展望啊。咁佢同阿葉倩文呢，大家都喺愛回家度做一對 CP 啦。當葉倩文啊公佈話會參加女神配對計劃嘅時候呢，亦都講過呢 GM 其實係佢嘅理想型嘅。咁啊大批嘅 fans 呢，就即刻走晒入去葉倩文嘅社交平台嗰度留言咧，就推阿 GM 咧參加女神喎。所以尋晚阿 GM 真係出現嘅時候咧，哇！成個效果咧真係都幾爆嘅。嗱，不過阿 GM 就強調咧，佢唔係順應民意先至參加嘅。佢話係一個咧，即係自己唔想做嘅咧，冇人逼到佢嘅。佢老實話俾大家知咧，其實佢暗戀咗葉倩文咧都有一段時間嘅啦。咁啊，今次參加咧係唔想親眼見到自己嘅女神啊，係葉倩文咧俾其他人追走咗，咁啊所以咧先至鼓起勇氣去報名嘅。佢話自己好少咁主動啦，咁啊因為佢怕魚啦。咁不過咧即係更加唔想俾阿葉倩文咧即係俾其他嘅人追咗啦，咁啊所以咧先至過嚟咧就係追佢嘅。咁啊希望俾個機會佢啦。咁啊再加上一個即係可唔可以叫一個 get 咧？佢就話自己嘅生日咧其實係同林子祥咧係同一日㗎。好啦，葉倩文就問阿 GM 啦，喂，其實你係分唔分得清楚自己中意嗰個係葉倩文啦，定話愛回家裡面嘅 Candy 啊？咁啊 GM 就話咧，即係已經好肯定話俾自己聽咧，佢係中意現實版嘅葉倩文。佢話佢分得好清嘅 Candy 咧就比較細路女啲啦，而葉倩文咧就係一個時尚新女性啊。葉倩文都話啦，都未見過阿 Mike， 我覺得撈亂咗添，未見過 GM 咧，即係呢一面嘅，好唔慣啊！平日見嘅 GM 咧就有少少係啲玩世不恭嘅 Playboy feel 啦，咁啊覺得佢今日咧話好唔同，即係 feel 到咧自己都好緊張啊。而阿 GM 都話咧，即係自己平日都好少咁輕機嘅，就希望咧阿葉倩文可以俾個機會去追佢啦。咁啊講完之後咧，阿葉倩文咧就話即係都唔需要嗰5秒嘅考慮時間啦，就已經起身咧就送上咧嗰條頸鏈，就幫阿咪我又撈亂啦，幫阿 GM 咧戴上嗰條頸鏈啦。咁啊成個畫面成個氣氛咧係真係幾好嘅。嗱，有好多朋友就話喂，到底係真定係假嘅咧？唔知㗎。凡喺呢一類嘅真人 show 咧，多多少少會有啲劇本嘅。咁但係邊啲係真，邊啲係假，我哋真係冇辦法去知。咁但係起碼成個節目嘅效果咧係非常之好先啦。雖然就話係拍拖啦，咁但係暫時嚟講啊，都係比較輕鬆啲啦。咁啊，亦都有少少感人位啦。咁啊，都有啲好無奈嘅。喂，講到呢個拍拖，講到感情啊，多多少少都係呢類嘢㗎啦。又有 sweet 㗎啦，又有啲咧好 sad 㗎啦，又有啲無奈㗎啦，諸如此類。咁撈埋成個節奏咧係明快嘅。咁啊，而且個過程咧係輕鬆好睇嘅。起碼到目前為止咧，仲未有啲肉麻到我想熄機嘅畫面出現啊。好啦，今日尋日到底啊葉倩文啊揀咗邊幾個咧？每個女神都係揀3個㗎。話佢好快已經咧用晒個3個 quota 啦。佢同關嘉敏一樣啊，關嘉敏又係好正，好爽朗啊，都係好好睇啊。好啦，到底葉倩文尋晚揀咗
咗邊3個呢？嗱，頭先提到啦，有話曾展望啦，跟住呢，有第一個呢，就係呢話充滿陽光氣息嘅港隊手球運動員林澤謙。運動員啊，的而且確係加分嘅，即係聽個名已經諗到啦，話陽光啦、大隻啦、即係堅毅啦，諸如此類咁嘅嘢啦，夠 man 先啦。好啦，第2位呢，就係港隊閃避球嘅運動員啊，佢話年薪呢係有12萬，咁但係呢揸 Benz 喎，咁啊個樣呢度寫就話有啲似房祖名係咩？我覺得好似靚仔過房祖名喎，咁啊疑似係一個富二代嘅林寶希啊。嗱，尋日好多人出場嘅時候都會介紹自己啊，年薪有幾多，年薪有幾多，好多人第一個反應就話年薪12萬啊，咁啊即係一個月都係1萬，咁又唔算特別吸引喎。咁但係即係我可唔可以叫魔鬼細節呢？其實都唔係魔鬼細節嘅，人哋揸 Benz 嘅，即係所以咧點解大家都諗啊呢個會唔會應該係一個富二代呢？不過唔緊要啦，即係我都話啦，我尋晚都忍唔住出咗個 post 啊，李嘉誠都話俾人哋聽呢，佢嘅年薪只不過係5000蚊啫嘛，所以就咁睇年薪嘅話呢，未必準確嘅。好啦，今日尋晚呢，喂勁啊！GM 咧同阿葉倩文嘅精華片段呢，短短11個鐘頭呢，就已經有9000個 like 啦。咁啊，另外呢，有600次嘅分享啦，仲有就係700個留言啦。個點擊有個 view 數有幾多呢？截至今朝早9點半呢，已經係有80萬咁多噶啦。咁至於其他嘅參賽者呢，我印象之中仲有一個係好中意唱歌嘅健身教練啦。若果再 man 翻啲呢，就好啲啦。咁另外呢，尋晚都有啲花生位嘅，例如梁敏巧就話好中意啲霸道總裁啦。咁啊真係出現咗一個霸道總裁嘅，就係63歲嘅參賽者啦。咁佢就喺2000年嘅時候就離咗婚，咁啊有過億嘅身家，阿 Andy 哥啊。咁佢外形上呢個體型呢都 keep 得真係好好嘅，有6嚿腹肌啊。梁敏巧呢，即係現場係驗證過噶啦。咁但係有個問題就係呢，佢就覺得呢，喂，年紀真係大咗少少喎，仲大過佢阿爸阿媽啦。咁啊所以呢，即係相差成33年。佢話若果對方可以後生翻啲嘅話呢，咁就應該都有機嘅。咁但係可惜就真係年齡上嘅差距又太大啦。咁至於其他參賽者嘅話呢，我發覺好多人嗰啲妝呢都比較濃少少。到底邊個幫佢哋化到咁勁嘅呢？嗱，節目最尾嗰粒花生位呢，出現嘅時間唔係太多，少少地啫。不過都已經夠晒數噶啦。佢已經幾乎咧同梁敏巧咧個名係擺埋一齊噶啦，即係若果一個貨架上面嘅話咧，擺阿梁敏巧喺度嘅話咧，隔離應該都會有埋佢喺度嘅，就係 Babyface 啊！咁到底 Babyface 可唔可以入到圍呢？下一集就知噶啦，你哋覺得呢？若果你有興趣收聽更多飛天爺爺唔同內容嘅節目，甚至有興趣關注我其他平台 YouTube 上嘅朋友，請篤右下角呢個 icon 睇下有啲咩啱啊！